係啊，真係唔想嘥啊！所以咧，而家有啲人咧同我講：哎呀，我要食嗰個 MAS 食個咩？唔該你啦，你即刻試㗎。裏邊仲係 SOD，仲有百利露醇，仲有卵磷脂、Omega-369，仲有靈芝嗰個靈芝酸，即係生鐵類，仲有嗰個多糖嚇，仲有總黃酮、總多酚。我都講唔出咁多啊！嗱，呢度就係啦。嗱，點解我會話阿盧醫師咧帶俾呢個產品咧好大嘅貢獻啊？因為佢每一樣嘢都要出錢驗嘅喎，唔係講笑嘅喎。好貴㗎，驗咁多嗰啲富梅 Q10，仲有嗰日咧喺 Angel 群裏邊有個問我花青素，佢係咁食花青素。呢個冇寫啊，花青素。大佬咩？佢都有花青素，我諗一驗到佢都有，即係話佢而家啲百利露醇、谷胱甘肽，佢直接派出每一個都可以獨當一面嘅。唔通你去屈臣氏萬年睇下？谷胱甘肽，谷胱甘肽單獨一個產品喎，對肝好嘅。是但任何一樣嘢都可以出一個產品嘅。或者係 β 葡聚糖，β 葡聚糖就係日本而家話非常之好通血管嘅，我哋大把原來。係喎。非洲 cookie 大把，係咪先？百利露醇點解有冇嗰啲又有？你富梅 Q10啊，上次隻眼嗰尾姐啊，隻眼話醫唔好咧，所有嗰個大醫生都話隻眼冇得醫嘅，佢咪想你咁串嘅，就拎住個富梅 Q10俾我食緊500蚊一樽嗰啲啊，佢話都搞唔掂，你梗係搞唔掂啦！你富梅 Q10行埋一邊係個竹仔嚟啫嘛，係佢其中一個竹仔嚟嘅，都有富梅 Q10，裏邊都有富梅 Q10啊！即係你大家知道富梅 Q10啦，Q10 大家都聽過啦，啲彈性對血管啊，對就係對血管嗰啲，你Omega-369對於咧食緊嗰啲齋嗰啲人咧超正，呢係天然嘅 Omega-369，卵磷脂真嚇死你嘅3億幾嘅嘢出嚟，呢個卵磷脂係啊，卵磷脂高含量，我都叫你個 Lectin 嗬，即係高含量嘅。所以你諗下邊一隻嘢好似咧就同佢有得揮，即係你點樣有得揮？另外仲有28類61株，呢個先係經驗。係啦，有28類61株嘅益生菌啊！好似嗰陣時啦，鄧金鳳咧，嗰個醫生咧成日驚佢要做第3次手術，佢就預先同我講啦，金鳳，如果你到時血管唔靚嘅話咧，食就益生菌啦咁樣。佢金鳳同我講嗰時，我笑死啦！我話金鳳，你呢隻有28類61株啊，直情咧超人、蝙蝠俠、蜘蛛俠、雷神女俠最勁抽嘅都喺裏邊。所以後尾佢通咗血管之後，佢醫生咧，我問佢，我特登問阿金鳳，我今日講個醫生有冇最叫你食嗰個益生菌啊？佢冇出聲啦。你而家撞到呢隻嘢真係冇得出聲啦，冇得出聲㗎啦。係啊。所以大家知道佢價值喺邊度呵？因為我哋而家講緊都希望一段段講，等佢哋清晰啲。好啊，嗱，咁啊嗱，呢啲功效咧就咁犀利啦，仲要係渾然天成，液態 PQQ， 咁所以呢個我就點解一定要講俾人聽咧？因為你哋嗰啲賣花假嘅話賺花香，唔係㗎，因為佢全部經過化驗出嚟，做過臨床，仲有我睇咗1年㗎啦。我喺我眼中睇，哇！真係太多奇形怪狀嘅嘢，都大咁改善。